要1瓶3克嘅，佢仲抵。點解咧？一瓶3克嘅幾錢啊？788蚊，但係佢可以減幾多啊？減60蚊，到手就係728蚊。咁如果你買嘅，你睇788蚊嘅，你自己計下喎，788蚊3，你睇下幾多錢？如果你咁樣，如果你減咗60嘅話，變咗728蚊啲。嗱，所以我就係話你哋如果今日有活動嘅，有788蚊，有60蚊嘅優惠券嘅，你可以用下。話你買佢減60蚊，你自己諗下，減60蚊喎，就等於你自己計下喎，3克減60蚊，即係1克平幾錢啊？如果你咁樣嘅話，你減60嘅話，你已經係變咗728啦嘛。你728嘅話，你咁樣除嘅話，只需要242咋，非常之抵啦。242蚊就等於剩翻16份嚇。嗰個788蚊嘅就剩翻16份。你話阿小圓姐姐，我需要我買嘅，咁你就買埋佢。你話我唔需要嘅，咁你可以買198蚊嘅，唔係288蚊嘅，288蚊佢都平25蚊嘅，只要你有券佢就可以平啊。有券減25蚊到手就係263蚊嘅。263，但係如果你要3克嘅話，會更加抵。嗱，林總要連咗上嚟嚇嗱，你自己聽聽佢啊。唔一樣㗎，我哋呢個咧係我哋獨家嘅，我哋呢個沉香油，我哋嘅沉香油有咩好啊？原木沉香基地，林總。我哋咧沉香油，我回關咗你阿陸。天然嘅沉香去提煉㗎嘛，佢唔係咧人工結香。第一，我哋係天然嘅松留香，係天然嘅松留香。第二，我哋係用乜嘢嘅方式去蒸餾嘅？我哋係嗰個水提嘅，我哋係水提嘅，唔係超臨界嘅。超臨界嘅佢係好容易過同埋敏嘅嚇。第三，我哋係同邊度研究所合作㗎？我哋係嗰個中國醫科學研究院藥用植物研究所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係中國醫科學院藥物研究所合作嘅。我已經帶過你哋學過去啦，而且咧我哋嘅沉香片咧，佢含有沉香螺旋醇，佢係可以交入去我哋嘅藥某房㗎嚇。佢個螺旋醇咧係可以去到7.26嘅，所以喺沉香裏邊咧，佢螺旋醇咧算係相當高噶啦。7克嘅沉香買2瓶，3克唔係7克啊，2瓶送2桶雲香嗎？冇錯。冇錯，而且2桶如果你咁樣要嘅話咧，你攞3克嘅，你要2瓶嘅情況下，佢除咗有2桶嘅雲香，你仲有180嘅券，你會更加抵。係啊，冇錯，你買2支嘅會更加抵嚇。如果你個頭痛啊，你頭痛咧，你要查呢度雲尖嗰度，嗰個紅棗我已經上咗車啦。所以你話小圓姐姐，我要買你嘅沉香精油嘅，你買過你先至好買，因為咧我哋嘅沉香精油之前已經賣咗好多噶啦，係好多噶啦。你話小圓，我要試下乜嘢？沉香精油唔好上得多喎，我依家喺外面參展，屋企冇咩貨噶，嗰啲貨都已經供去中東嗰邊噶啦。咁你唔使驚，因為我哋嘅沉香精油咧，我哋788蚊嘅，佢仲有5份嘅啫，5份嘅咋嚇。係啊，我依家我都係喺外面參展，啲貨都拉出嚟㗎。OK。你係去咗參展啊？係啊，我喺神丹呢邊啊嘛。你參咩展啊？我先拍一份先。沉香展銷啊嘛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佢係去咗沉香展銷嗰度咧，佢做參展嘅。我哋嗰個沉香係攞到去做參展噶。你而家退咗咗定喺現場？如果喺現場嘅可以開個視頻。夜晚邊有？冇，依家晚黑邊喺現場啫，唔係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佢順德嗰度做沉香展銷會啊，係沉香展銷會啊。只要你話小圓姐姐，我需要嘅剩翻4份。呢個朋友真係如果有券，肯定係買2瓶着數，係咪？Fanny 話沉香精油真係好好，我都係慳住超有用啊！